上堂啦，4年班同學仔嚟到今個禮拜嘅呢一份卷啦，我哋咧有兩大嘅重點，第一咧叫做分數比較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去處理一個分數嘅加減文字題啦。先嚟分數比較咧，我哋有三大技巧嗱，有分先後㗎嚇，1、2、3，自己幫我抄翻低先嗱。記得如果技巧1唔得，再用技巧2；技巧2唔得，再用技巧3。我哋係有順序嘅，可以嘛？好啦，重溫一次。點樣用到呢三個方法呢？嗱，先嚟整數技巧啦。呢度1有2/3同2/5。喂，唔使講呢，我知啦嘛。呢個1呢個都冇嘢。嗱，唔該，真係要小心啲先㗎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快咧賣廣告㗎啦。OK，即係揸住塊牌同大家講小心假分數咁樣。OK，咁係唔使㗎嘛，係咪？但係每一次陳 Sir 打招呼，同你打招呼，同你講聲誒早晨咧，小心假分數啊，咁樣唔使啊嘛，係咪？同我記咗佢就得啦。嗱，記住逢親有假分數嘅時候咧，唔該打醒12分精神。呢啲咁虛假嘅嘢咧，我哋要小心佢啊嘛，係咪？小心詐騙咁樣嘅啫，係咪？嗱，咁啊假分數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將佢轉翻做一個大分數先。你見到我哋會係2有1/2。嗱，如果唔記得點轉嘅話咧，睇上一條片 D39教你溫書。好啦，咁你見到而家比較整數，呢個係1，呢個係2，右手邊嗰個大啲噶嘛，我哋就畫翻個符號俾佢啦。嗱，留意有啲小朋友咧好容易畫錯符號嘅，你就永遠記住呢個大嘅口咧就對住大嗰個數，尖尖就啄住細嗰個數，就咁簡單啫。好啦，再舉下一條例子啦喎。咁呢一度啦，我哋用唔用到整數嘅技巧？望一望，喂，大家都冇整數，咁真係唔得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咯。有冇同分子或者同分母先？你見到大家分母相同喎，咁咪用到第二個技巧咯。咁啊，記得啦，阿仔咧，我哋永遠叫做大個仔；阿媽咧，我哋叫細個媽。OK， 阿仔揀大，阿媽揀細嘅。講多次啫，喂，好易記啫。大家平時會搭地鐵㗎嘛，係咪？大家唔係坐飛機返學㗎嘛，咁你會搭地鐵搭巴士啊嘛。嗱我就最憎搭地鐵嘅，點解啊？因為好嘈啊嘛，有時啲細蚊仔咧好嘈鬼生仔。OK， 咁啊都係嗰句，陳 Sir 搭車搭巴士會唔會喺度嘈咧？我唔會喊㗎嘛，咁啊唔係你當我傻啦係咪？我拍片啦，俾人影相東張西望啦係咪？唔會㗎嘛。OK， 所以阿仔咧一定係大個啲乖啲係咪？正常嚟講係咪？咁阿仔我哋會揀大個啲，所以3/10咁咪大啲咯。你見到個仔大啲啊嘛。OK， 佢大啲啦，咁我哋就畫翻個符號咯噃。嗱，但係去到分母嘅時候就唔係咁講嘅。你諗下，阿媽要咁大做咩啫？阿媽要後生啊嘛，要青春啊嘛，係咪？要靚女啊嘛。咁阿媽嘅話咧就會揀翻細個啲嘅阿媽。所以你見到啦，兩個阿媽嘅話咧，我哋會揀細個啲嘅阿媽。所以咧呢一個會大啲。嗱，咁呢個咧就會係個第二個技巧啦，同分子或者同分母就可以用到啦。嗱，仲有第三個技巧咧就叫做一半啦。嗱，再嚟望一望先，呢一度整數用唔着啦，係咪？都冇同分子同分母嘅，又比較唔到。我哋去到第三個技巧就係睇佢夠唔夠一半啦。嗱，你會諗到5/10就係啱啱好一半啦。咁至於20/11咧，你應該諗到嘅20嘅一半係10啊嘛。咁11係超過咗噶嘛。咁呢個咪大過一半咯，係嘛？所以你會知道右手邊呢個咧會係大啲嗰個，就是這麼簡單啦。嗱，三個技巧要純熟啊嚇。好，再嚟啦。逢親去到呢啲真係去比較嘅題目嘅時候咧，咁你咪用翻嗰啲技巧咯。嗱，但係小技巧，考試嘅時候唔該同我圈低大字少，同我寫翻符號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逐啲去睇啦噃。嗱，都係嗰樣嘢，第一時間咧小心假分數先。你見到呢度有個7/5咧，轉翻佢做1有2/5。咁你大致上可以見到，喂，呢一度咧，我哋分咗做兩批嘅，一批就撚住個1嘅，另一批就乜嘢都冇嘅。咁我咪可以知道呢兩個應該係會大過另外嗰兩個咯，對不對？好啦，咁呢兩個我哋做咗一個比較先。嗱，齋睇整數咧就未比較到佢哋住嘅。我哋又望一望第二個技巧，有冇同分子同分母？有噶嘛，分母相同比較分子噶嘛，咁應該就會係呢一個大啲啦。嗱，留意寫落去嘅時候咧，唔該寫翻7/5啊，你唔好同我寫有2/5，記住幫我抄多少少嘢先。記住我哋要寫原本嗰個 ，OK？ 你就唔好寫你自創嗰個。好啦，1有1/5就會係下個啦。剩翻呢兩個，咁點樣比較啊？喂，佢哋冇整數喎，分子分母唔同喎，咪用一半嘅技巧咯。你會望到4/3大過一半噶嘛？10/5啱啱好一半，咁梗係大過一半嗰個大啲嘅咯。咁咪4/3，然後到10/5咯。
好，去到第二條呢一度咧，我打翻2粒星先。嗱，學校多唔多考咧？老實地説就唔係話真係特別多嘅，但係考嘅時候大家就會出事啦。喂，點做啊？唔識做啊！嗱，少少基本概念啫。我哋去比較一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用相同嘅嘢去比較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可能我會比較，有2隻狗仔啊，邊隻得意啲啊？係咪？咁但係唔會有人問你喎，你覺得嗰隻狗仔同陳 Sir 邊個靚仔啲啊？喂，邊有得比㗎？大佬，一個人一隻狗比較唔到啊，對不對啊？好，咁啊同樣地啦，你會望到今日有啲係整數，有啲係分數，咁點比啫？冇得比㗎嘛！我哋要係將佢有同樣嘅嘢，我哋先比較到㗎嘛。咁點算啊？轉翻佢哋做分數先咯。其實我哋可以變做3/3㗎嘛。我哋可以變做6/3㗎嘛。哇！即刻一目了然啦！你見到大家分數同分數比較，咁啊傻嘅都知啦。喂，咁呢個咪可能係4咯，5咯，仲有可能係咩啫？就係咁樣啫嘛，得唔得？嗱，以上就係一啲分數比較嘅技巧啦，and 一啲題型啦，可以吧？好啦，去到下面咧就會去到文字題啦。嗱，去到文字題咧，大家最鬼囂張嘅，喂，加減數啫嘛，邊個唔識啊 ？OK，咁啊，大家就會係咁跌分跌鬼晒啲分啦。OK，嗱係錢就好啊，咁啊陳 Sir執晒佢啦，你跌分冇用嘅，冇得執係咪 ？OK，咁所以一定要同我記得啲嘢佢。嗱，首先我哋揾一啲常見嘅詞語先。嗱，小心加法共用去 OK， 特別提呢個共用去，重點在於共啊 OK。所以你係將用咗嘅加埋一齊，呢一個千祈咪錯。好，減法2個常見字眼，一個叫相差，相差冇人唔識噶啦，大減細。一種叫做餘下，餘下永遠幫我記住，叫做全部減不要，就是這麼簡單，幫我記咗佢啦。好啦，嗱，接下嚟講幾款大家會比較常出事嘅題目。嗱，就快。我每一次見到啲題目咧，都要打定嗌救護車㗎啦，因為大家一定出事嘅 OK。咁你唔想出事，你同我做好動作啦。好，比字句，大家知道咩嘅咧？圈間子題目啦噃，黑絲帶長咁多，比白絲帶長咁多，問你白絲帶幾長？好，嚟做翻個圈間子，間低比圈低長，指翻比字嘅前面。嗱，留意啊，係指去物件嗰度。今日係黑絲同白絲比較啊嘛，咁你唔好指去其他唔關事嘅嗰度啦。你見到長嘅係黑絲帶，白絲帶咪短啲咯。咁揾短啲嘅，我咪做減法咯，得唔得？做好圈間子啊，幫自己去分究竟做加定減。所以調式咧就會係9有1/8，去減翻5%。嗱，但係記住，逢親比字句，如果個比字咧出現喺最尾嗰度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你唔做圈間子都得，因為咧佢必定係做減噶啦，因為最尾嘅比咧係相差嘅意思啊嘛。所以嚟啦。而家你見到法馬甲咁重，法馬月咁重，咁2個比較起嚟，我哋咪攞翻個大減細咯。6有1/6減翻4有5/6。簡單講多次，見到比字做圈間子 ，OK， 間低比，圈低形容詞指翻前面。但係如果個比字喺最尾咧，可以唔做都得嘅。好啦，第二件事亦都係最主要喺分數加減必定會考慮嘅位。因為其實其他加減佢都係咁考噶啦，唯獨是呢個分數加減特有嘅題目，我打翻5粒星。呢個位置上咧，學校係一定會考。記住加減法咧係需要同單位，呢件事好緊要啊！你唔能夠將2樣完全唔拉更嘅加埋一齊嘅。好，舉一條嘅例子先。好嗱，呢一款第5條啦，意大利粉1碟，爸爸食咗1/6，媽媽食咗2/6，二人共吃去幾分之幾？嗱，首先有留意字眼先啦，共吃去重點在於共啦嚇。好，然後今日佢問嘅係幾分之幾啦，特別講埋呢個先。咩叫做幾分之幾咧？簡單啲講，幾分之幾即係分數。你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將分數加埋一齊，得唔得？咁呢個要同我記一記下，幾分之幾即係分數。咁所以食咗嘅，我哋加埋佢。呢個係食咗嘅，呢個係食咗嘅，我哋就加埋一齊。又話要同單位嘅，嗱，記住幾分之幾咧係冇單位嘅。咁你見到呢一度冇單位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咪可以加埋佢咯。所以係1/6加2/6，大家都冇單位，咁都叫做同單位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另一款咯噃，橙汁1瓶2升，飲咗3/4瓶，剩低幾多瓶？OK， 嗱，首先餘下由圈低字眼先啦，我哋叫做全部減不要啊嘛。咁
咁全部咪兩升咯，係咪2減4/3就得啊？唔係喎，嗱，留意題目最尾問緊嘅係平啊嘛，加減法一定係相同單位，所以我哋會用1平，呢個係代表全部，飲咗4/3平 ，OK， 會係用1去減4/3，記住要留意單位。嗱，去埋終極嘅第3個技巧就係喺周界嘅時候，我都會有不斷重複啦，或者其他4則應用題嘅時候，我不斷重複啦，整炸彈啊嘛，係嘛？我今日整啲乜嘢啊？我要炸死陳 Sir， 哇！陳 Sir 咁過分，炸死佢先。咁都係嗰句啦。喂，你炸死陳 Sir 啫，陳 Sir 好易炸啫，你唔使整個核彈出嚟係咪？啱唔啱？哇！你炸晒成個地球咁啊大劑係咪 ？OK， 你諗清楚我要用咩公式先，再嚟下一件事買材料啊，大佬，喂，教過你咧，嗱，你翻嚟自己屋企試下 ，OK， 整炸彈要橙汁加雞肉，咁你買咗先整啦 ，OK， 你唔買點整啊 ？OK， 同樣地翻呢條題目嗰度，橙汁咁多唔讀住啦，比蘋果多咁多，牛奶咁多唔理住啦。好，呢度咧佢問嘅係共有啦，圈低共有先 ，OK， 咁你轉頭咪要做加法咯，你知㗎 ，OK。咁但係佢唔係每樣嘢都俾晒你噶嘛，咁你咪揾齊晒你需要嘅嘢先啦。嗱，睇多樣嘢啊，果汁啊，小心啲。好嚟啦，橙汁要唔要啊？要啊嘛，框住佢咯。蘋果汁要唔要啊？框住佢咯。但係蘋果汁有冇講幾多啊？冇講啊嘛，做翻個圈間字咯，間低比圈低多字翻上前面，多嘅係橙汁，少嘅蘋果汁。咁呢個咪2又5/3減5/2咯。好，牛奶係咪果汁嚟㗎？梗係唔係啦，係咪？咁咪唔要咯。成條式齊噶咯噃，呢個要用，呢個要用，我咪將佢合翻埋做一條式咯。2又5/3加翻2又5/3減2/2，得唔得？所以記得一定要逐樣需要嘅嘢揾咗出嚟先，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錯噶。OK， 嗱，以上今個禮拜重點就唔係話太多嘅，咁啊，俾啲時間大家翻去溫翻熟份數啦，因為真係好多嘢記，可以嘛？落堂。